嗱，田邊譚寶路浸信會啦，呢度見到靠左線嗱轉入嚟，嗱就係咁嘅。左手邊係教會，右手邊咧係安老院。咁呢度上落 drop off 啊，我哋落去停車場嘅而家。嗱，落呢個少少斜路，嗱撞一撞下，攞少少斜路，下邊有個小迴旋處。嗱，呢度前面轉左就係入室內停車場嘅有蓋停車場。嗱，呢度轉，嗱佢開咗啦，而家都幾好啊，開咗啦已經個門口，就係咁入嚟啦。咁好寬敞嘅呢度。嗱，你見到咧有好多停車位㗎，弟兄姊妹。咁轉左先 ，one way 嘅。咁呢度最近個 lift 㗎啦，呢度。咁大家可以揾位泊。